最後一份都嚟埋啦，咁啊呢個咧就盒馬先生送嘅，點解會多支水咧？等我細細道來啊嚇，佢係會有一個起購價，即係幾多錢先？哇！39蚊白切雞，睇落去有幾靚喎！呢啲市場收市價都要39啦。嚟到咧，我哋又叫咗一輪點心啊！呢個有趣喎，佢係剝開咗個雞蛋，做咗個雞蛋布甸，一隻雞蛋嚟嘅喎。係啊，呢個我可以食啊！呢個係避風塘蝦餃啊！嚟到早餐時間，咁啊而家咧喺內地啊，呢個淘寶閃購咧訂外賣好平嘅，譬如好似我呢份餐咁，佢原先係27蚊㗎，咁啊配款晒3蚊7，咁啊加埋就30蚊7毫，但係咧減咗25蚊，咁啊最尾俾咧係5蚊7毫，仲要咁啊呢度睇唔到啊嚇，嗰個信用卡再平咗5蚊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早餐嚟嘅。不單如此，呢邊咧就仲有一個咖啡，咁啊呢個咧就係加拿大咖啡，大家應該都係好熟悉㗎啦。呢度裏邊咧係一杯熱嘅 flat white，咁咧呢個咧係使8蚊幾嘅，打開同大家睇下咩樣，會唔會裏邊得個盒咧？梗唔會咧。嗱呢個咧就係咖啡嘅本體啦，咁佢裏邊咧包得好好啊，有晒啲底座，絕對唔會話打瀉咁樣。flat white 係點啊？唔需要多講啦嚇，使9蚊都唔使，而且仲要包埋快遞喎。不過仲有呢個咧加價，大家如果去過深圳嘅觀眾應該都食過啦吧？都唔平嘅早餐店嚟㗎。呢個係淘寶閃購，呢個減25蚊，呢個又減25蚊。呢個8蚊，呢個7毫子，嗱呢個就係 flat white 啦。咁啊加拿大人做 flat white 應該都冇問題嘅，但係就唔係好白咯。因為外賣送到嚟都係咁噶啦，啊！但係你諗埋價錢啊，8蚊係人民幣，sorry 9蚊，唔好意思啊。至於呢個咧就係酸菜牛肉啊，即係唔係四川啊或者咩貴州嗰啲喎。佢係洋人嘅酸菜牛肉嚟嘅，咁啊同老婆一人一半啦嚇。不過咧嗱，老實講啊嚇，你話如果要使20幾蚊咧，我真係唔食噶啦，咁樣犀利啦。不過食咗先講嚇，食落味道比想象中唔係比睇見嘅要好嚇。不過20幾蚊我真係唔會食。接落嚟咧又到呢個啦，呢個咧就抹茶，個女中意超3配口抹，呢個係喜茶嚟嘅，呢個已經係今日4單裏邊最貴嘅一單，要使到8蚊啊！咁貴啊！嗱，因為佢減咗錢啊，減咗14蚊啊呢度，所以咪8蚊咯。呢個個女飲嚟熱嘅，最後一份都嚟埋啦。咁啊呢個咧就盒馬先生送嘅，點解會多支水咧？等我細細道來啊嚇。佢係會有一個起購價，即係幾多錢先送嘅。咁我買咗呢盒雞蛋，唔夠起購價喎。我以為佢係嗰啲資本家伎倆，要你買多500蚊嘢先送啦，唔係買多支水，咁佢就會送貨噶啦。呢度總共用咗6蚊幾，嗱一盒雞蛋加1支水啊，仲有配送費係6蚊7毫。咁咧佢係減咗，好似係減咗10幾蚊㗎，我唔記得，就係咁啦。係啊，而家嗰啲配送平台幾家啦，又有美團，又有呢啲叫烤飲啊！係啊，資本家嗰啲錢你唔賺佢唔得㗎。有時好平，但係有時候貴。咁佢呢度連蝦都有買，盒馬就冇問題啦嚇。其實最好就買海鮮咯。係啊，仲有支水飲添，呢支水係深層天然礦泉水，呢個1蚊幾嘅好似，咪仲有平雞蛋咯。大家好啊！我所在位置就係
烈士陵園地鐵站，咁啊前面係流行前線。今日同老婆去飲茶，而家係星期日嘅下午，超級多人喎。咁啊好多後生啊，動漫節啊嘛，有壽司10蚊壽司食得一件嘅啫。會穿過流行前線行過去，定係喺度上去？梗係行流行前線過去啦。哇，咁多人嘅嚇！係啊。哦。原來上海而家開壽司郎嘅第一日。係啊，真係諗唔到。老婆講緊咩咧？我哋睇新聞，壽司郎第一同埋第二間分店喺上海開幕，排隊好多人，真係諗唔到啊！排6個鐘頭。跟住連日本嗰啲媒體都驚動到。係啊，日本媒體都驚動。嚇，點解會咁嘅？因為其實喺廣州都係排到好多人，其實香港都好多人排隊嘅。真係平啊，真係。咁但係諗唔到上海依家先至開分店，呢個係好意外嘅，好意外。嚟到流行前線，而家呢度變咗咁喎。之前呢度咪請天生快活人咯，依家變咗蘇普啦。哎呦，又賣假頭髮㗎啦。假鞋啊，呢邊啊，哇！人都冇過啊。咁會執笠咁啊又。係啊，而家嗱幾好啊，有翻啲嘢食。黃花係。一邊就賣下啲百貨咁咯。因為好多人都係會行過呢度㗎。廣州而家好誇張。係啊，嗰度又開咗個新喎，幾好啊！但係呢個時間冇乜人係啊。嗱話説咧咁㗎，廣州公安局統計過啊，廣州唔好講常住人口啦嚇，唔好講戶籍人口，常住人口。即係喺度打工嘅又有啦，外地人嗰啲加本地人總共有2500萬啊，真係好多人啊！我哋覺得直逼上海係嘛？好多人啊，少咗啲人啊！疫情之後好似係嘛？疫情之後多人，疫情之後多人，跟住係少翻。少咗人嘅，跟住啲人話。啲人可能去咗深圳。係啊，去咗深圳。但係咧後尾又翻嚟，聽講。究竟係嗰班人翻嚟啊，定係有其他補充咧？咁就不得而知啦嚇。因為而家好多有交易啦。係。又嚟廣州遊玩啦，考試啦，嚟廣州考試考公務員，但係其實係根本就係為咗嚟玩幾日啦，考一個晏晝就玩咗4日啦，係幾好啊，因為夠溫暖啊嘛，啲物價又夠平，就物價平啫嘛。係啊，你試下貴啲啊嗱，係咪？跟住咧，原來嗰個消費物價指數嚇，大城市嚇，反正中國啦。排到好後㗎，即係好平嘅物價，平咯，因為嗱你6蚊都有壽司食啦，係咪？係啊，即係佢哋講喺北京人均起碼都100蚊一餐飯啊，100蚊，你話平時我哋使5萬蚊一家，就好似流行前線呢度咁，如之前係好差㗎，有一段時間都差唔多玩完㗎啦。咁點解會翻生咧？其實有人咪就永遠都係人，有人流量佢就會翻生㗎啦，係咪？租得去㗎嘛。冇錯啦，即係廣州嗰啲人流量唔係話冇咗啦，走咗啦，咁啊死啊！但係咧有啲走咗，可能又重新翻過啦。係因為廣州物價唔高啊嘛，樣樣都有。唔行呢度住，過去飲咗茶先係翻嚟呢度行好唔好啊？係呢個中華廣場咯。飲茶。幾舒服啊！冇講話中國內地其他遊客啊，外國遊客啊，譬如話馬來西亞遊客啊，最中意地方應該都係廣州吧？會唔會啊？香港咧可能啊。我今日睇到個好笑嘅馬來西亞人嚟。啊！我成日都以為咧，佢話廣東廣西係屬於廣州嘅。唔係，因為你諗佢係廣州係一個州嚟㗎嘛，咁一個州肯定入邊有分東西㗎嘛，咁啊叫廣東廣西，其實就係屬於廣州。笑鬼死啊！度又係旺翻晒呢個奶茶店，疫情都冇事㗎，係啊，一樣可以做得翻㗎，又或者呢啲咁都仲有得做㗎，真犀利啊！或者眼鏡鋪啊咁。良品鋪子啊，都其實已經唔係好掂啦，但係呢間分店都仲 keep 住啊。出咗街度多嘢，係嘅，係好大間嘅。我哋而家出翻去。出翻嚟中山3路啦。
其實唔怕同大家講啊，出錯咗一個地鐵站，應該喺呢度出嘅，不過冇所謂啦，都幾熟嘅。我哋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哦，呢度又有一個旋轉木馬，好似天河城嗰個咁啊！呢個商場算老牌啦嚇。南方大廈嗰啲冇咗就唔講啦。嗰啲就冇咗㗎啦。老啦嗰啲就。但係如果講到話新派嘅商場，呢個算係比較舊啦，陪咗廣州人。教場西路，哇！停滿啲電雞，真犀利啊！仲要坐3個添。哎呀，嗰條人行路冇晒啦。有啲有外賣哥哥啦，譬如話今朝早我哋食嗰個早餐啊，全部4份嘢都係啲外賣哥哥送過嚟㗎啦，勞苦功高啊！所以你話唔好咩？又唔係你想食啊，鬼叫！好多電雞啊，係啊！咁我哋喺前邊行過去，往左轉就可以去得到雲香樓嗰個方向㗎啦。我哋其實想行過去嘅，你喺邊度揾個缺口行過去咧？城區都係咁㗎啦，冇辦法㗎啦。啲電雞擺到滿，方便嘅咩啊？搞運嗰係啊，搞完啦，係咪搞完？未，仲開緊㗎。哦，呢度仲有騎馬添喎。呢個吉祥物好勁啊！騎馬呢個啊，賣到斷晒貨。係咩？踩單車。知唔知我哋講咩？其實成日都講住嘅呢個係一個商業奇蹟嚟嘅。大灣雞啊！大灣雞，首先咧，我哋講過好多次㗎啦嚇，佢而家已經賣到10億啦。嗰個souvenir 10億啊！咁最初咧嗰個設計師咧就想係呢個海豚嚟嘅，中華白海豚。咁咧，但係咧就因為佢出現喺廣州，人哋又話佢係白切雞。咁咧最開始咧，其實我哋都一路有留意住設計師，個設計師好出名啊，好似想教育翻啲觀眾，其實佢唔係一隻雞嚟嘅，佢係一隻江豚嚟嘅。但係奈何咧真係夠可愛嘅，所以咧。大家話始終都係話佢係堅持，而且仲出現好多異創即咩咧？喺原先嘅基礎上，可能係作一啲歌啊，咩大灣雞之歌啊嗰啲咧，咁又或者幫佢做一啲，因為而家 AI 好勁啊嘛 ，AI 嘅古仔啊咁，設計師咧其實係我覺得有少少偏離咗佢原意，但係因為實在太叫好，亦都太叫座啦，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啦只能係繼續咯。哇！所以咧，廣州人都係中意雞電動自行車叫電雞，一個吉祥物咧就叫做大灣雞。廣州人好中意雞嘅。白切雞、豉油雞。係啊，食白切雞、大灣雞啊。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其實佢最初出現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好受歡迎嘅啫。賣嗰啲係有一款盲盒同埋一個書包會好賣啲咯。咁後尾咧，因為喺運動會上邊咧，佢有2種嘅。第一種咧就係嗰個小朋友扮嗰個開幕式嗰款，好可愛嘅，好有啲跳皮嘅。咁另外一款咧就喺個運動場裏邊咧比賽嘅時候，即係籃球比賽嘅時候咧，咁嗰啲大學生嚟喺裏邊，咁喺度惡搞也好，好跳皮也好啦，咁喺度整蠱做怪，好受歡迎。個個咧，甚至乎係為咗入去睇嗰隻大灣雞都唔睇比賽，係啊。咁隨之而嚟，佢嗰啲紀念品亦都好好賣啦。對面又有特許商店，好多啊！上次我哋喺北京路經過嗰度後尾睇翻社交媒體先知原來嗰條人龍越排越長啊！不如而家過去睇下啦。呢度仲有活動搞緊醒獅嘅裏邊，入去睇下。呢度省人民體育場，或者我哋會叫省體場。呢個係佢哋運動員坐嗰啲車嚟嘅喎。好啦，只可惜入唔到去。而家整完之後仲衰，以前望下都仲得啊。咁唔入啦唔俾入啦。先講啦，我哋繼續往前行去飲下午茶啦。而家差唔多5點。呢邊係軍區。
呢個就最貴啦，呢個已經算平啦，10蚊一個鐘，好抵玩㗎啦，160蚊一日，10蚊一個鐘啊，有啲16蚊一個鐘都有啊。頭髮嗰啲就平，係15蚊、20蚊嚇，係咩？就係嗰啲咯，係啊，食嗰個食成個羊腩煲都係100蚊一斤，公務員啊，係為咗嚟食嘅啫嘛。玩一日啦，玩咗7日。廣州好耐㗎啦，開咗喺大德路嗰度，後尾而家先至越做越大啫嘛。到呢邊又講下附近樓價，呢邊啲樓價唔平嘅，又有大醫院，有好學校。譬如樓上呢個，先頭我話停車費好貴呢度咧，就叫置地大廈，個名好得意啊，好似香港咁啊。2000年嘅樓啊，600萬啊，100平方啊，400萬，4萬幾蚊啊，2000年喎。係啊，佢好似係好近地鐵咯，咁300萬都有，但係就細啲咯。如果想平啲，咪呢啲咯。咁啊，呢啲應該冇電梯㗎啦。呢啲有少少似香港嗰啲樓。係啊，係北區嗰啲。係啊，即係冇咩陽台啊嗰種咧。咁啊，南方園樓上啦，呢度係賣到幾錢咧？呢度睇到啦，150，又或者210，幾多都要4萬蚊一方。係啦，36平方150萬喎。係啊。36平方喎，OK。咪就係似香港嗰啲樓咯。係啊。即係舊區嗰啲。舊區前邊嗰啲騎樓嗰啲就不講啦，嗰啲住嘅環境係比較差㗎，好老實講。嚇！你如果係前邊嗰啲鋪嗰啲，哦，咁啊係有埋個炭爐雞煲啊嚇。不過咧，好多人咧買咗佢咧都係租翻出去，唔係攞嚟住嘅，租出去俾炭爐雞煲啊、餐廳啊嗰啲咁嘅。呢邊就新落成嘅樓盤喎，我之前經過都未搞好啊，依家搞好咗啦。應該未住得晒咯。咁啊啲樓價幾錢啊？唔理佢㗎啦，最緊要都好嘢食嘅啫。炭爐雞煲烤魚，夜晚仲多啊！嗰啲大排檔好似都有幾間嘅。對比西華路咁啊，都係西華路旺啲。西華路連成一條街喎。西華路旺啲嘅。咁啊呢度咧就小食就少翻啲，主要係點餸餐廳咁咯。小食前面有1、2間。天河就係客廳。天河係客廳。荔灣咧？荔灣就係廚房。廚房。越秀區就係主人房啊。哦，主人房。即係所有嗰啲權力財政係嗰啲中心喺都喺越秀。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東山口啊！之後我哋坐地鐵經過都係超多人。嗰棵樹咁嘅。哇！誇張到。山到上去喎。佢係咪喺？應該唔係喺樓下，嗰個牆都裂咗啦。係啊。但係仲有住人嘅喎。係啊，隔離嗰間咪好鬼危險。係咯。咁樓下就地鋪咯，檸檬茶冇乜所謂嘅喎。終於嚟到我哋要飲茶嘅地方啦！之前咧就去過樓上雲香樓，咁咧嗰度就貴啲嘅。4樓咪就雲香樓咯。之前咪去過咯。係嘛？記唔記得啊？食蛋散嗰次啊嘛。咁啊，今日咧我哋就打算啊中間平啲嗰間啊嚇，雲香居就係咁啦。以前呢度咧東川路，屬於越秀區。以前可能以前係東山區。冇錯。可能東山區呢個名都冇人遺忘咗啦，已經。遺忘咗啦。冇咗。係。好多人都未人聽都未聽過，有啲後生嘅。呢個咯。葱油鯪魚29添咋？29嘅就9幾年。哦，快啲上去攞位啦！12個8，好啊！飲茶又得，點餸又得嚇。4.3啊！6蚊係茶位啊！哇，平到點？快啲啦！哇，咁多人啊已經。不過有啲係14樓嘅。呢度咧就人比較多，呢棟樓嘅飲茶嘅，足有3間。電梯咧就得1個，裏邊咧坐10個，哇！好多人啊！啱先我哋上嚟都係
行樓梯上嚟所以嘅。你想快人一步行樓梯。係啊，咁仲要講個先頭我哋上晒嚟啦，嗰、個阿姨長者嚟嘅，夾硬攝嚟，其實按道理就應該佢出去，咁但係你㧬阿姨出嚟，我哋出嚟啦，係咪先？咪行樓梯。咪行樓梯啦，係嘛呢？啲叫唔想蝕底先要蝕底。係啦有一句話叫做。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嚟呢度啊，先留喺樓下講過，雲香居唔係雲香樓嚇，咩價錢？哇！一口酥菠蘿包仔5隻一碟喎，特點。咁我哋想食雞啊，想食白切雞啊，咁但係又可以點心咯。嗰啲點心主食炒米粉，還是係牛腩蒸陳村粉？其實你睇下隔離台嗰啲就知嘅啦，都可以。仲有葡撻啦，要唔要擸一個正唔知啊，要再算咯。就腸粉係全天供應呢個咪好咯。仲有糯米雞、灼生菜、艇仔粥。咁啊，蒸點33打完折啫，15蚊左右啦嚇。呢度咧就係啲小炒啊、餸菜嚟㗎啦。呢個係特價嘅推廣價。大蝦炒牛河啊，各種喂炒牛河幾錢啊？38哦，係我哋就想要呢個試食價39蚊半隻，湯都有12蚊8一位。啊，要唔要有啲咩嘢要求？而家話要買一個正價先有一個特價咧，我睇唔到有呢個要求啊。咁啊落單啦嚇，食咩啊？咧朝頭早大家有睇我哋影片㗎啦，就係我哋叫外賣。咁嗰度咧，我打麻波啦，當連個雞蛋計埋啊，總共使咗25蚊。其實個雞蛋係唔應該計㗎嘛，25蚊。咁啊好唔好食係一回事啊嚇，因為我可以揀其他，我可以揀華輝拉腸啊各種嘅啫嘛，其實都係咁多特價㗎。只要嗱你撳入去，譬如好似呢個華輝拉腸咁，你撳入去咁你咪撳啦。香菇韭黃腸粉，加入購物車，咁咪得咯。你因為之前撳過一次啦嚇，嗱清空翻，你8個8就食得到一個腸粉㗎啦吧。除此之外咧，仲有好多。話說咧，琴晚啊有個古仔係咁噶。我咧有個朋友啊，舊同事啊，佢係而家去咗日本工作生活㗎啦，都好多年㗎啦。咁我哋咧成日都喺佢身上咧係可以睇到一啲佢喺日本生活嘅點滴。咁啊，我哋好多人都知道啦嚇，日本咧，因為佢太太咧係東北人嚟嘅，佢係廣州海珠區人嚟嘅。佢咧係海珠區人嚟嘅，佢太太係東北人啊。咁咧一家3口喺嗰邊咧生活咗都好長一段時間㗎啦。咁偶爾佢哋都會點下外賣嘅。佢咧係住喺埼玉縣村口市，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外賣價錢。咁最初即係可能我冇去過日本，我唔知咩價錢㗎嘛。咁後尾一睇咧，真係呆咗啊！譬如最上邊呢個四季豆咧係2300yen，圍到人民幣咧係過咗100蚊㗎啦。可以39。包括嚟呢個肥腸也係啊，2300yen又係100蚊喎。咁佢哋呢一餐飯咧係外賣嚟㗎嚇。咁當然咧，亦都有觀眾可能會話喺日本食中國嘢梗係貴，係好正常啊！呢個係好正常嘅。OK。咁但係今朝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哋食都係西餐嚟啦，係嘛？都冇叫拉腸粉啦，咁都係咁嘅價錢嘅啫。而且我相信佢個份量不是太大啊嚇。嗱，唔知呢位朋友有冇睇緊我嘅影片？睇緊就唔好意思。睇緊就唔好意思啦，佢好瘦嘅，我只能講係好瘦嘅。咁呢度圍到要300幾蚊，如果你去現場攞咧，睇緊快翻嚟講就佢成日翻嘅，佢就200幾蚊，好似話呢度咧總共使咗佢8000幾 yen 人民yen 嚇。咁啊，如果係自己去取咧就6000 yen 左右。咁冰天雪地你出去攞啊，好攞命㗎喎！8000幾 yen 真係幾錢啊？8000幾 yen 咪400蚊有找啦，400蚊而家跌咗啊嘛，咁你當400啦，8000 yen 就因為除一半啊嘛，你當係400嚇我哋。咁今朝咧我哋使咗24蚊嚇。其實就算你叫呢啲餐咧咁上下咧，即使係可能你會叫翻日本嘅壽司郎啊嗰啲咧，
都唔使使到咁貴。唔係咁係雞係幾錢嚟㗎？北人中意食雞架係嘛？麻辣拌雞架80、70幾、80呢度。雞架係啊，雞架。咁至於我哋咧，今日食呢個白切雞咧，29蚊半隻，咁啊少啲嘅。啊39嚇，半隻啊嚇。快啲翻嚟廣州食啦！佢海珠區人嚟嘅。大把嘢食啊！廣州。真正一個啊，先頭話自取係6000yen，自取係5000。咁但係咧，佢送埋咧就要使到8000 yen 喎，咁即係3000 yen 係外送費啊！我哋可唔可以理解3000蚊外送費啊？可以咁理解啦，嗬？我俾6蚊雞。3000蚊係外送，3000 yen 外送費，除一半即係150蚊啊！哇！但係呢度我平時買餸係免外送費喎。 15蚊都嫌多啦，喺度攞命咁啊，好似30蚊就免外送。仲要咁啊！今朝我嗰個餐咧，我係分開4個人送俾我㗎，佢唔係一個人送晒㗎。所以有時咧，即係美團或者喺山姆啊，你唔好買咁多，反正夠你就算啦。係啊。等嗰啲人哋啲外賣嗰啲賺多啲錢啊嘛。係啊。佢又唔使攞咁多啊嘛。係啊。喺內地，唔好講內地啦，廣州啊，有咩？陶居中華廣場店。就喺隔離啫嘛，係咪？嗱，加入購物車送到嚟，揀翻個燒賣王先啊！一個豬紅湯12蚊，12蚊，牛肉腸粉加豬紅湯，係啊，12蚊送埋嚟啦。咁嗱，好似呢一個咁，我唔會買㗎嚇。呢個陶居嘅魚香茄子煲19蚊9，係包埋送貨費用啦，已經嚇。你話俾100幾蚊送貨費啊？揾鬼食，10幾蚊都冇人。係啊。咁你譬如好似鮮牛咁啊，嗱，我呢兩個乾炒牛河加埋呢個咁，60蚊，係咪？啱唔啱啊？而且咧，佢哋而家啊呢啲資本家咧，你係唔可以放過佢嘅，佢但凡有着數，係咪先？資本家攞出嚟，佢唔係商家補貼㗎，佢唔係送貨哥哥做善事唔收你錢㗎，唔會㗎，冇可能㗎，全部都係商家平台補貼，冇錯啦。咁梗係攞盡個着數，有啲人仲絕啦，要飲奶茶，去到個奶茶鋪門口點嗰杯奶茶，平嗰杯先揀啊！點完之後，咁啊外賣哥哥嚟咯喎，佢睇佢咁近嘅，你直接喺外賣哥哥度攞過嚟，外賣哥哥有錢賺，奶茶店有錢賺，你買平咗，平台俾錢。教佢哋裝一邊啲 Apps。係，咁嗱，而家呢個咧，我就係裝支付寶嘅啫嚇。其實咧，有啲香港觀眾咧，你翻到嚟內地，你都可以咁樣做㗎。嗱，譬如話你喺深圳，可能你應該唔會住酒店嘅嚇，你可能喺邊個商場度咁，你咪喺你自己架車等咯，港車北上啊嘛，附近你穩定一個定位先，你係即係叫啲外賣送晒嚟你面前呢度就收貨，好快㗎，20分鐘送唔到，全單賠俾你，咁你咪叫咯。雞蛋、紙巾，你行你都唔使啊，仲平過你去沙漠買。係啊，今朝嗰個雞蛋已經係最貴。講到話大眾化經常會用嘅，咁啊我自己啊大眾點評咯，叫外賣經常叫嘅。咁有時候得閒咧，咁啊睇下邊度有着數，有着數唔攞唔得噶嘛，係咪先？嗱，啲白切雞已經到啦。哇，39蚊白切雞，睇落去又幾靚喎！呢啲市場收市價都要39啦。市場收市價都要39。係，市場收市價就貴啲啊，但係就冇咁多。係市場收市價平啲，但係冇咁多嚇。我睇落啲可以喎嗱。得唔得？成熟嘅可以啊，睇落去都幾滑㗎啦。咁啊係白切雞，你呃得到廣州人就都好難搞㗎啦。係啊，兩個都係特價㗎喎。呢個係咩湯啊？排骨湯。排骨湯，等等先。連呢個部位都有喎，俾我切足先得啦嚇！呢個部位。仲有好多薑蓉，薑蓉都整得幾靚。個雞好滑啊！好滑。雞肉好滑，個雞皮好爽脆。個薑葱都唔錯，鹹一啲啲咁多緊子而嘢，冇任何可以挑剔嘅。同埋先頭俾我食咗最靚嗰個部位，呢個部位都靚喎。
好滑啊，個皮又爽脆，哦，又食雞煲多種嘅，上次係食榴蓮雞煲，嗯今次係白切雞。嗯，真係好，真好，39蚊， 39蚊。嗰口控制得好，裏邊又唔會見血，跟住又唔會話好老嗰啲雞肉，嗰、個係叫啱啱熟。冇聲味。係啊，仲要冇腥味，嗰啲醃料又應該白滷水話，我估又用得好，同埋仲有啊啫喱狀嘅雞皮下邊有啫喱狀啊喺呢度，唔俾你睇啦，我食咗佢。你話我賣廣告啊，講埋另外一個平台啦，呢個係美團，先頭我哋睇嗰個係阿里巴巴即係支付寶啊嚇，咖啡3蚊9 ，OK， 呢個係漢堡喎。成個套餐啦，脆雞漢堡加可樂9蚊9，海南雞拼澳門勁脆燒肉，我哋試下撳下呢個啦，真係㗎，我唔撳下，撳落去咧就真係送嚟就不必了，啲競爭大嘅，咁佢呢個係。兩個漢堡佢係細嘅，嗱呢個小可樂加脆雞堡係兩個啊，9蚊9啫，陰公。爭點會煮飯啊？唔使洗碗啊嘛，因為係啊。跟住一日掉。嗱，你睇竹升麵咁呢個雲吞麵，佢寫明有6粒雲吞，8蚊9，免配送費，睇唔睇到？呢度免配送費。真係好多垃圾啊！咁到最後啲垃圾係嗰啲。係啊，嗱有個古仔係咁嘅。首先我哋唔好踩人哋啦啊！我哋東亞某個國家經常就話佢好垃圾分類好優秀噶嘛。其實咧佢哋自己媒體爆出嚟㗎，唔係我哋中國媒體講㗎。整個東亞我哋唔係包尾啊，只能講到咁垃圾分類。佢嗰啲咧係做樣嘅，最好嘅咧係北韓，唔係南韓。講真，南韓其實佔到一半。咁至於我哋中國內地咧，點解會咁做得咁？其實咧就係嗰啲報紙係會回收啊！嗰啲你哋經常會見到嗰啲阿姨咧賣報紙嗰啲阿姨啊，或者士多店嗰啲阿姨咧，佢啲紙皮咧執埋佢。其實香港都好多啦，係咪？其實就係因為可以有一個產業可以賣翻去咁啊。咁好啦，嚟翻到呢度，咁我哋嗰啲外賣咁你咁多會唔會好唔環保啊？咁其實咧，只要有用的部分咧。佢哋都會攞翻嚟嘅，譬如話，我哋公司阿叔成日就攞翻喺嗰啲玻璃，唔係易拉罐啊，嗰啲快遞嗰啲盒啊，咁攞去賣，咁啊自己又多翻少少收入，咁啊冇問題㗎嚇。就係你紙皮係攞去 recycle 啫，咁其他嗰啲唔得㗎喎，咁啊點咧？其實咧。因為內地咧用電係好多嘅，而家咧有好多嘅發電廠咧就有攞啲垃圾去燒嘅。最初我都不以為意，咁但係慢慢自己身邊都見到嘅，譬如番禺嗰個咧都係啦，挖翻出嚟攞垃圾去燒嚟產生電。嗱，點解電廠要咁嘅電廠咧？唔同講幾把風扇啊，我中意開咗佢，中意燒啲電廠唔得㗎。開一次機係佢要保持佢一路燒㗎，咁一定要俾垃圾落去燒嘅，炒垃圾你知唔知啊？炒價進口外國嘅垃圾翻嚟燒，咁最尾燒完哇去咗邊啊？以前咧就飄咗落個天空度，唔會㗎啦。而家技術咧將佢變成地磚，地下嗰啲地磚。最後嘅渣就變咗地磚啦。然之後咧，個產生嘅熱能就係變成電能。係啦，產生啲熱能，咁咪變成電咯。哦。咁啊，火力發電咁啫嘛。係啊，等於火力發電。所以點解中國內地嗰啲咁多物價咁平？其實就係其中一個因素，啊，就係其實啲電係產能係好多嘅。OK。接落嚟個湯幾錢啊？12個8咁貴嘅。好貴咩？其實講笑啫嚇，唔貴。你講笑唔講？咁好演技。涼瓜排骨湯，有肉嘅嚇。
排骨係咪？接落嚟送上嚟嘅就係鳳爪排骨啦， 15蚊都唔使。雖然是15蚊都唔使。都幾好食，少少辣，可以接受到嗰個程度。好味啊！係七七八八，而家等緊個女嚟，個女考試過緊嚟。又突然間醒起兩個問題，想問下各位觀眾。嗱，我知我有觀眾喺日本嘅，日本出餐廳食飯使唔使俾貼士嘅咧？真係唔知喎，好似唔使喎。要唔要㗎嚇？咁啊，第二個就係我想問下喺紐約嘅觀眾咧，因為紐約咧係好多呢啲唐餐啊，即係中餐唔淨係廣東菜，有啲外省菜嘅，嗰啲咩法拉盛嗰啲係嘛？嗰邊貴定係日本呢個朋友食呢啲貴咧？有冇知道嘅觀眾話俾我聽？我覺得應該去美國好啲。可能美國會平過我朋友啲餐㗎，即係法拉盛啊！我講我估㗎咋，真係。因為佢多人消費啊嘛。你起碼工資高啲啊。係啊。即係你係值得咩啊嘛？係啊，以前啊，我哋睇啲新聞就知啊。我呢個朋友去日本，因為確實咧，即係佢係喜歡嗰邊文化，同埋咧確實嗰邊收入係會比較高嘅。好似係80年代嘅，已經等於人哋萬幾蚊喺內地嘅收入，哇！天文數字啊，內地萬幾，真係唔好意思提到依家都係萬幾，對翻人民幣啊，咁你真係嘔血啦，係啊，冇變過。咁你都變咗啲，係啊，咁但係你諗下，內地係80年代物價都有升，到底而家梗係升啦，但係個工資升到啦。以前買一件衫要8。哦，係。你而家10。依家有啲嘢仲平過以前80年代添。電器。係電器，你買個雪櫃最明顯啦，唔好講第80年代買雪櫃啊，攞命啊，萬幾銀。係啊，而家我哋屋企個雪櫃新買啊，用到依家，原來得1級能效㗎，都係幾時啊？2000幾蚊。係啊。哦，幾好用啲唔仲。仲有空調咧，又唔使安裝費。你好似香港嘅教務空調1萬蚊喎。呢度加1分錢都唔使啊！其實咧，你話喺香港揾食上去深圳消費，或者喺香港慳地都 OK 嘅。咁你日本就難啲啦，唔通你喺日本外賣過去喺廣州外賣就不可能㗎嘛。乜美國嗰度啲你收入始終都係美金啊。仲有美國嗰個產業。係，美國嘅農業係好發達嘅。物價豐富啊！其實我睇過佢哋嘅超市，其實真係對比工資真係。譬如嗰啲牛奶啊、各種啊，咁佢水果啊唔會貴嘅。係啊，但係日本就唔同啦，唔好講哈密瓜咁勁啊！野初話100蚊定50蚊，5蚊雞。嗰個嘢，我哋喺度5蚊一嚿。佢哋切嚟嗰個炸豬扒，上邊嗰度。咁當然啦，我哋都有啲睇啲紀錄片，內地人去到日本夜晚咧就等住佢嗰個好又多啊，唔係好又多，吉之島伊昂，咁啊特價去買都唔算話好驚人啲價錢，但係份量就好細，咁啊夠一個人食咯，即係嗰啲天婦羅啊炸咗嘅一嚿擺咗喺度，咁嗰個盒包住，大家去過日本超市應該都知嘅。乜鬼咁新鮮嘅？係，食翻白切雞。放到第二日都唔好食。係啊，啲壽司幾靚都放到第二日就嚟到咧，我哋又叫咗一輪點心啊！呢個有趣喎，佢係剝開咗個雞蛋，做咗個雞蛋布甸。一隻雞蛋嚟嘅喎。係啊。一隻雞蛋做一個。做到一個雞蛋布甸喎。哇！都幾有心思啊，其實。係啊。個生產太大。啲燉蛋。燉蛋。哦，就係咁啦，一個杯一個杯咁。先喺度等個女嘅時候，已經喺度諗緊我哋會再加餐加啲咩？睇見隔離台喎，好似幾好喎，咁咪加咯。咁啊飲茶就喺呢度好啦。飲茶個好處咧就係食住等，食完一輪，咁啊個女到又再叫一輪，就唔使話你點餸凍晒啊，唔得嘅。再點多啲咩又飽個頭，點少啲咩又唔夠食。而家咁點心就最好，入味就係個羹大咗啲啊。個羹你可以搣下嗰個其實都幾好。係幾好。牛奶燉雞蛋嗰個。
連茶葉都換成桃花茶。係啊，茶葉都換埋啦。喺呢度坐得幾舒服。如果唔係去中華廣場等佢，係好在空調都算夠，空調唔夠啊整咗。去中華廣場百有茶記咯，不過好大份，會好甜。嗰個港式茶餐廳。廣式茶餐廳喎，佢係唔係港式茶餐廳啦？港唔係廣。作為咧就雞蛋腸粉，呢、個就個女食啦嚇，我哋唔食啦。呢個我可以食啊！呢、個係避風塘蝦餃啊，係咪避風塘蝦餃啊？應該係啦。哇！哇！要攞手力先得㗎，係咁樣㗎，硬㗎，個皮係。哦，好過上次嗰個好多。佢個皮咧係軟㗎，唔係好似硬到好似食油角咁㗎。呢個好喎，呢個好喎。上次我食嗰個避風塘蝦餃啦，個殼硬嘅，唔好食嘅。咁同埋咧，呢度裏邊咧嘅蝦雖然冇爆汁，但係咧都係好嫩嘅，同埋好飽滿。過嚟自己然仲有小籠包添，我見好多台都有食呢個。咁呢度啲點心都係啊，講個古仔，其實嚟之前，老婆話嚟呢間我係好反對嘅，因為我之前嚟食過一次，非常之惡劣嘅一種體驗，甚至乎咧已經入咗我飲茶最差5名之一㗎啦嚇。咁但係今次嚟到完全一種唔同嘅體驗。咁當然應該係記錯咗嘅啫，可能樓下嗰間嚇。我冇影樓下邊間㗎，樓下嗰間嚟，唔會講。又或者咁啱嗰日啫嚇。係，不過我覺得係樓下嗰間多啲，因為好似格局唔同晒嘅，冇咁光猛，同埋樓下嗰間有人食煙花食到好勁嘅，呢度一個都見唔到。性價比高。係性價比高啊！哇！而家用定汁，呢個係點啊？幾多錢㗎？唔知啊，呢啲通常唔睇幾錢嘅。係最貴版嘢都係10。最貴嗰款15，應該係嗰個炸蝦餃15。有啲薑汁喺裏邊，可以。好食啊！幾好食。個皮又唔算太厚。爆汁。但係又唔會爆喎。打飽啦，最終埋單130蚊。啊，今日真係算食得耐啊！食咗3個鐘頭，我哋咁啊喺廣州冇問題㗎，唔會話催你食咁耐都唔埋單，冇呢啲事，非常之好，130蚊啫喎。係個雞39蚊，因為全部都係10零蚊10零蚊，嗬。雞39蚊都好正常啦，半隻雞咁靚。有冇經歷過呢種情景咧？應該都有嘅，成家人出去食飯，咁啊食完飯就say goodbye 啦，各自翻屋企咁啊，拜拜保重啊咁嗰種感覺㗎。我哋呢一輩都仲有嘅嚇。不過要大時大節，以前會多啲，依家就少咗咁啊，因為阿爸嗰輩年紀大啦嘛，係啊，咁總唔能夠俾日出嚟嚇。都係逢年過節啊，即係嗰啲大時大節啊嗰啲咁先咯。咁以前咧就細節咧都會叫埋啲姑姐姑丈啊，即係廣州啲親戚一齊嘅。而家就確實都少咗，因為佢哋都要湊孫各種噶嘛，佢哋都年紀大噶嘛，係咪？咁啊呢種感覺唔知大家有冇嘅嚇？啱先食飽之後咧，落到樓下就見到拜拜咁啊，翻屋企啦，爺拜拜咁好開心。嚟咧咁我哋就行過去中華廣場。行一行輕輕咁啊，坐地鐵翻屋企㗎啦。而家我哋好少會食到咁晏啊嚇，8點半咁滯啦已經，條街就係咁嘅。前呢度咧大名鼎鼎嘅東川路，咁前面因為有工程啊，所以咧見到好多泥頭車嘅。東川路真係你用多災多難，你不能夠咁講嘅，呢個字係錯嘅。但係真係都幾多事情嘅，朝頭早翻學啦，好塞車㗎。前邊有修路啦、醫院啦，再嚟嘅仲有夜晚黑嘅泥頭車過咯。咁佢因為整地鐵工程啊，咁合法㗎嚇，地鐵工程仲能夠唔合法？係啊，車一步一步咁啊走緊啦啊！
成條路除咗銀行開得最耐就係風行牛奶啦，其他嗰啲都唔知換過幾多輪啦。以前呢度有一間人信前邊好似都仲喺度嘅，係好似仲喺度嘅嗰兩間，因為咧佢近醫院啊，所以咧都仲有生意㗎，係啊，係我諗整個大灣區最多嗰個醫療嘅資源啊，就係前邊嗰度中山三路，大部分嗰啲屋都係租俾嗰啲一係可能會係係啦嚟睇病啊嗰啲家屬啦，第二咧就可能會有啲係佢哋讀書啊，即係嗰啲醫生要有實習㗎嘛，係咪先？咁咪會喺呢邊住㗎，係啊。你喺對面見到好多寫住住宿公寓嗰啲就係租俾佢哋病患㗎啦，呢啲都係嘅。好遠嚟到廣州睇病，唔通漏夜翻，唔好話遠得江門啫，你哋夠翻唔到去啦，係咪先？咁梗係喺度包個地方住嘅嚇。呢個就係東川路市場嗰條路啊，都好多餐廳喎。咁正如先頭所講啊，因為係醫院附近啊嚇。呢度仲有東川酒家，賣埋咖啡添啊！街市咖啡。哦，唔係呢度係街市，前面先係東川酒家，講錯。呢度係街市，街市好乾淨好靚啊，東川市政啊嘛。又有酒店嘅公寓啦，呢度係東川酒家啦，係啊，就係食得飽嗰頭，咪對面嗰個好啊。人信雙皮奶，感覺上咧東川路條路好似又企理翻啲喎，因為之前好混亂嘅，佢即係前面修路啊嘛。咧我喺國企做嘅時候咧，咁啊有個姐姐前輩啦阿葉麗明啊，咁咧佢老公咧就係化工廠㗎。咁啊，即係落個崗，唔好意思，個宿舍仲 keep 住嘅，就喺呢度附近啊。咁佢都話係好多租俾嗰啲，一係就病患啦，第二個咧就因為隔離有中華廣場啊嘛。咁啊佢會租啲員工宿舍咁嘅。喂，夜晚好嘈㗎，咁冇辦法㗎啦嚇。而家就變成咁一個工地，起緊地鐵。咁啊，據說明年中就會搞掂咯，據說嚇。大家咧喺我哋嘅鏡頭可能未必睇得清楚啊！你睇下最前面嗰棟樓咁多燈，你知唔知喺邊度啊？咪就係嗰個爛尾樓咯。唔係啊，63層，即係我哋嗰個爛尾樓好多外國人住嗰度啊。啲鬼佬嚟啊！係啊。而家啲鏡頭睇唔到啊！先頭我睇小紅書先講啊，嗰啲人講啊，嚟到廣州啊，尤其係小北呢邊啊，好似唔係都係喺度住啫。佢話好似自己先至係外國人咁啊！佢話離譜啊，仲多過本地啊！係啊，幾鬼咩都有啊！咩都有啊！佢哋咧亦都幫小北起咗一個新嘅名啦，叫小北斯坦，即係巴基斯坦啊變過嚟嘅。我哋睇唔到啊，因為呢個殘特奧運會咧係國際性嘅賽事啊，有門票咧就可以免簽證啊。咧有好多外國人咧上嚟中國做咩就唔知啦嚇，即係嗰啲南亞嗰啲咧，咁咧佢就買張飛咁咪嚟得到中國㗎咯。咁啊睇唔睇比賽咁就不得而知啊嚇。諗唔到而家條路都咁黑喎。係咯，正面冇租到咁誇張，真係好密啊！我哋喺呢個角度睇得到。我就想心諗邊棟樓。係啊，就係嗰棟，因為以前就係睇住嗰棟樓啊嘛，我喺度放學也好，放工都好，已經算好咗好多啦。呢條路起碼都有啲欄杆攔住下，我仲有人賣到紙添。哦，係喎，嗰度以前有棟樓嘅喎，拆咗咯。我哋住喺廣州都覺得好驚訝啫，一陣又唔見咗棟樓。我諗呢度除咗省人民醫院唔拆得，都其他都會拆得嘅。咁仲有啲成年啦，呢啲唔拆得嘅。